呢度係打麻雀有小靚狗同 OK 呢一場久違嘅1打3啊，好耐未試過1打3，睇落去啦。哇！呢個牌做13腰啊，幾靚嘅。打隻兒童先啦，我想做噶。而家手上面2、4、6、8、9隻，慢慢入咯，唯有。唔入牌點算啊？去邊揾到我同款玩法？點左下角高高馬扎，裏面仲有其他加響玩法俾大家挑選。見唔入牌我都喺度食飯。打下9索啦，咁就。紅中靚。白板上家嗰個碰打得非常之好啊！而家仲差2隻叫糊，不過對家就碰咗發財啦。其實做13腰都唔係咁容易。哇！摸到1萬，咁而家仲差1隻叫糊啊吓，差藍發財9萬。咦，好消息，下家暗降8萬，即係9萬應該係仲有嘅。哇！絕張發財叫糊吓，而家食一個9萬同埋藍風。好，叫咗糊就東都要打啦。仲有1筆，好賤咯！我1、2、4、3隻4項咯，拆到大佬啲嘅。食糊，嘻嘻。好，我哋13腰係可以食糊噶吓。OK，咁就12隻馬，上家就全包。點燈啲波啦，拜拜。